其實都係一啲嘅分享啦。好阿 Joseph 真係唔該晒，我幾驚俾你講埋晒嗰3個字添，係啦。咁好嗱，大家好啊，各位業界嘅朋友啦，同埋來賓，歡迎嚟到呢個2025亞太區美容展啦，香港美業匯演3重奏。我係明愛社區書院嘅 Olivia 啦，頭先 Joseph 都介紹咗。咁我哋今日最主要就係利用呢30分鐘啦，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個主題啦。我哋個主題一陣間 show 出嚟嚇。香港呢個國際都會咧，機遇處處，其實令到好多唔同背景嘅人啦，或者有唔同能力嘅人啦，可以盡轉所長。咁正如我哋嘅美容業咁樣啦，我哋個美容業係事實上係工種繁多啦，各式其式。前線去到頭先都有提及到嘅一啲美容師啊、美甲師啊、化妝嘅專櫃啊、養生啊、按摩啊、醫美嘅儀器操作，以至到去管理啦、培訓等等，其實事實上真係諗得到嘅都有。都俾咗一個好多元同埋廣闊嘅職業階梯或者渠道俾我哋嘅。咁換言之，即係你雙手如果係靈活嘅。咁我哋就可以做一啲實務嘅工作啦。咁你比較有親和力或者有個溝通能力比較強嘅，就可以做到前線啦一啲顧問嘅工作。如果你有個創作力或者有一啲有啲 design 各方面嘅能力，就可以喺設計產品啊或者開展呢一個療程上面啊，甚至好似頭先嘅一啲化妝造型嘅項目上邊去工作。亦都可以加入一個 AI 或者配合大數據去拓展我哋嘅業務。累積咗相關嘅工作經驗之後呢，甚至乎可以提升去到培訓啊、管理啊、作為老闆啊等等。真係各適其適，睇下你做得有幾出色啦。事實上喺呢一個每一個唔同嘅工作崗位啦，我哋都有一個專業嘅水準。所以呢，喺業界喺2011年啦，就應該制定咗一個美容能力嘅標準説明。一本好厚嘅嘢啦，入邊就我唔講電話簿，因為都好多後生喺下邊成日講電話簿咩嚟㗎？唔知呢啲咩嚟㗎嚇。一本好厚嘅説明係講咗美容行業嘅人唔同嘅崗位裏面佢嘅資歷啊、能力啊、技術啊，應該去到乜嘢能力就係乜嘢嘅 level 啦。個好處就係令到我哋可以循序漸進10級以上。知道你喺邊個崗位，下一步我哋究竟要點樣去到 level 2，去到 level 3，再上去到 level 4。為咗個業界更加之專業化啦，其實政府喺2014年呢，亦都推出咗美容業嘅過往資歷認可嘅機制。等我哋嘅業內人士可能拎住佢哋相關嘅工作經驗，就可以去考返一個佢自己嘅能力，亦都俾別人、俾個社會去肯定佢係一個職業級別幾多 level 嘅人啊。所以呢，其實好似阿Joseph 頭先提到啦，何生頭先提到，只要你講過往資歷認可，好似我就會出嚟，好似次次都係我去講一個對業界對我哋個行業嘅形象好有用嘅一個認證。今日咧就好開心啦，就唔係淨係得我講。我好榮幸請到幾位嘉賓啦。佢哋都係喺個行業度做咗好多年，用咗好多嘅工作經驗。亦都有慢慢展現到佢哋點樣10級以上佢哋嘅努力。邀請咗佢哋嚟同我哋去分享，就唔使淨係得次次自己去講啦。好多謝呢幾位嘉賓應邀去同我哋做咗一個 sharing。事實上大家咧都唔好離開個座位住，因為咧佢哋呢幾位嘉賓同我哋分享完之後咧，擺喺最尾嘅環節咧，我哋就有啲精美嘅禮物，我唔會叫小禮物，真係好精美嘅。有啲問題俾大家，如果解答得到呢，我哋就送啲禮物俾大家，好唔好啊？好，事不宜遲啦。我哋首先邀請咗第一位嘉賓啦，阿 Tammy 上台同我傾下偈先，好唔好啊？好。
你好啊，Tammy。Hello，你好，大家好。好。首先首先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平時嘅工作日常先，有段片俾大家睇下。好啊。好開心同你哋一齊上堂。請你記住呢啲圖全部都係你哋自己做出嚟嘅作品嚟㗎，唔係 AI。5堂嘅課程入邊，見到學生每一個作品越嚟越靚，成長咗好多，進步咗好多。每一個學生都係一步一步咁樣建立，由基礎去到完美甲型，亦都唔係因為我係譚美所以我做到，而係系統令到你哋成功。做美甲師技術係最基本，仲要有其他嘅專業配套。技術、服務、溝通、衛生，但係除咗技術之外，呢啲配套技能先可以幫助到你哋應對真實客人同埋各種情況。完整嘅職業培訓先可以幫助到大家持續發展。好，我哋頭先都睇到你平日嘅工作都好開心喎，Tammy 係咪啊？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你一啲入行嘅經過啊？其實我做美甲呢一行啦，已經係由2009年開始入行，到而家已經有16年啦。咁我自己係一路喺 ERB 僱員再培訓度畢業出嚟嘅，然後我就開始入行工作，由學徒開始做起，不斷咁去唔同嘅國家進修啊，不斷去考試啊，去一路工作咁去建立我自己。咁開頭嘅時候，我都係喺美甲店啦，同埋好多唔同嘅髮型屋入邊係擦醬嘅合作形式。咁所以一路以嚟都係咁樣去喺個行業入邊建立。咁所以係好好玩嘅，係好玩。同埋我想問下咧，其實你做咗咁多年啦，你係咪一開始好清晰你嘅目標就係我要做老闆啊咁樣㗎？其實我唔係一開始就想做老闆嘅，係因為咁啱係一個髮型屋入邊有一個投資者，咁佢係決定結束個店鋪啦。咁我就覺得其實我自己都已經建立咗一班客源啦，咁我亦都有一啲好好嘅專業嘅技術，咁不如我自己試下出嚟去建立我自己嘅 training studio 咁樣咯。咁建立咗自己事業之後咧，你又有啲乜嘢嘅方針啊，或者宗旨啊？建立咗我第一間嘅 studio 嘅時候呢，就係喺2019年啦。咁就有我第一間嘅 studio Nail Atelier Academy。咁就係開始我嘅 training studio 嘅系統。咁點解我想建立一個好嘅美甲教育系統？就係因為我覺得如果喺行業入邊你要做好一件事，其實我哋有一個好嘅建立嘅系統方針啦，有發展方向啦，可以俾學生持續發展嘅時候呢，其實我哋教出嚟嘅學生，佢哋都可以喺行業入邊有一個競爭力。去到2014年啦，sorry 係2024年，我就開咗我另一間嘅美甲店鋪，Ellie Mani and Paddy，咁係專注係 train 一班同埋請一啲學生係好想入行。去有蝦出去發展，咁透過我哋嘅專業嘅教育系統，教佢哋點樣去服務客人，有一套好好嘅流程配套啦，然後俾客人感受到其實做指甲係值得被尊重，同埋係一個會照顧佢哋雙手變得更加靚，美甲師嘅心態態度好好，咁去做一個好好嘅服務。係，我成日都聽你講係你好想去做呢個訓練，係因為你想啲女孩子佢哋入行並唔係真係為去做指甲，唔好俾人覺得淨係一個我係淨係識得做指甲嘅人，係咪啊？好，咁喺個過程裡面咧，其實我想問下職業架構或者過往職業認可入邊又點樣幫到你，或者係其實資歷架構咧，對於我嚟講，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平台。我已經從事咗16年，我由一個學徒啦、美甲師啦、技術培訓員啦、導師啦，去到一個 judge 啊，同埋一個老闆。其實喺一個資歷架構過往資歷認可 RPL 入邊咧，係俾到我一個好好嘅整理翻我咁多年入邊我嘅專業啦。佢唔係淨係一張紙話俾我聽，你係呢一個行業嘅人，係咁樣一把口講，然後係整理到我咁多年我嘅系統、我嘅專業，去令到我係更加有底氣，同埋佢會令到我覺得，原來我呢16年入邊，我係覺得係好值得喺呢個行業入邊係得到一個好好嘅認可，係啦。
好多謝阿 Tammy 你嘅分享先。好嗱，因為我哋仲有幾位嘉賓啦，麻煩咧唔好意思，你喺嗰邊坐一陣，做一陣佈景板先。係，唔該晒。好啦，咁或者咧，跟住咧，我哋就請第二位朋友啦，阿 Ice 啦，係上嚟同我哋傾下偈。Hello，係你好啊，你好啊！哇，今日好榮幸可以上到呢個舞台同大家分享。咁我見到好多熟悉嘅面孔喺台下面啦，咁樣。今日我嚟呢就係分享下我喺呢一個嘅美業嘅旅程，同埋呢係攞咗資歷認可之後呢嗰個變化係點樣嘅？或者你會唔會介意同我哋講下講一下，因為你個入行嘅經過都幾特別嘅喎。咁其實呢，我入行真係幾特別嘅，因為呢，我係冇諗過做化妝嘅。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咁係點嘅呢？係我朋友突然間有一日同我講話啊，我想去讀個化妝課程喎，不如你陪我啦，咁樣嘅啫。咁當時我喺度諗，咦，陪下你都好啊，咁順便就學下啲技巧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呢，點知就做咗咁耐啦，做咗20年啦已經。一做就做咗做咗20年。咁好明顯呢一個行業啦，或者個過程事實上係好吸引你，係咪啊？好吸引。咁你入咗行咁耐啦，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其實都未必會係真係咁 smooth 啦。咁有冇啲咩 challenge 咁樣？挑戰對你嚟講，你覺得係乜嘢？做咗咁長嘅時間呢，其實就冇特別諗到一啲好大嘅 challenge 啦。咁但係呢，就因為可能日日都發生緊啊，其實係。咁即係日日都打到嚟咁樣，係啊，打仗咁樣。咁但係咧，我覺得有啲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可能一開始嘅時候咧，其實就會遇到比較大嘅挑戰，就係可能你啲客戶啊，未必太認識你啊。咁你點樣去表現到你嘅專業同埋即係俾佢哋肯定你咧？其實就我覺得機會係要大家要準備嘅，就係每一次我哋做嘢之前咧，其實係需要做充分嘅準備。咁跟住每一次令到你嘅客人都覺得你係專業嘅，同時間咧，如果喺現場時候咧發生咗啲突發嘅情況咧，你係可以應付得到。咁呢啲係要慢慢累積落嚟嘅咯，其實係。咁就所以我覺得有句説話係非常之好嘅。咁其實就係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咯。其實你啲嘅分享咧，對在座即係一啲嘅年青人，其實都真係好有用。咁除此之外啦，你覺得有好好嘅技術啦？你覺得仲要點樣可以攞到別人嘅認可或者認同呢？其實咧，我一路做落去嘅時候，除咗係幫人去做一啲化妝造型嘅服務之外咧，其實我都參與好多唔同類型嘅培訓工作。咁其實到咧有一次機會，我認識到 RPL 過往資歷認可，咁我就去報考啦。咁去報考嘅時候，我當時係報考啲咩呢？咁我就係當時個時間咧係2015年㗎啦，已經係好早嘅時間嚟嘅。咁就係我哋培訓嘅4級係啦。咁一路再做落去嘅時候呢，因為要教一啲資歷認可嘅課程啦，咁我又繼續進修去考一個RPL 嘅4級嘅化妝。咁我哋就一路去持續去幫自己去做一啲進修咯。咁你係幾時開始有你自己嘅公司啊？公司咧係上年成立嘅，咁啊佢個名咧就叫做 Umika 美幸啦。咁其實咧佢個理念都係同個名係一樣嘅，咁就係希望用美嘅教育咧去令到我哋帶嚟幸福感啦，好似頭先大家去分享一樣。咁所以我哋其實希望將化妝造型嘅技術變成提升到咧係可以幫人帶嚟到創造到自信心同埋帶嚟幸福感。好 OK， 多謝晒，多謝大家分享先，或者你都係啦，休息一陣先係執緊。咁跟住落嚟，我哋有請 Spa Collection 嘅培訓同埋發展總監阿 K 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啦。好，有妹喎。好，Hello. 或者開始前，可唔可以去一段？我都係啊。咁咧，可唔可以開始前咧，或者俾段 video 啊，等阿 K 自己介紹下自己先啊 ？Panel 要 pay 係唔該。Spa Collection Group 培訓及發展總監 K Wan 於2004年踏入美容行業，曾經任職美容師、激光治療師、美容顧問、分店經理。2008年前往日本進修，2011年轉職為美容導師，2016年取得超過20項資歷架構個案資歷認可證書。
2018年晉升為培訓總監，2020年於香港教育大學修畢教育榮譽學士，亦於2023年修畢體驗式學習活動領導文學碩士。10年間代表 Spark Collection Group 格蘭專業美容學院以及個人屢獲殊榮。未來日子繼續推動美容專業教育。好，唔該晒，好精彩啊 K。好，可唔可以都同我哋分享下你從前線走到去管理層啦？咁其實嗰個轉變都幾大啦，同埋亦都好配合我哋今日嘅主題啦，即係循序漸進，咁就10級以上。可唔可以講下其實嗰個過程啊轉化係點啊？好咁講一講啦。其實我喺美容行業就已經係有21年啦。咁我都唔細啦，都好後生。係啦，都唔細啦。咁但係咧，其實個過程咧，我係從來冇諗過入美容行業嘅。由我讀書嘅時候，因為以前咧其實冇咁多呢啲課程，譬如好似而家明愛有 APL 啊，或者可能有其他嘅一啲嘅培訓機構都會有一啲美容嘅課程。但係我當年咧其實係冇乜嘅，好多都係一啲私營嘅課程，而且我係冇乜興趣嘅，好老實。我本身係讀 design 嘅，咁我亦都係做咗 design 1年，但係就係因為做咗 design，我就轉咗行。點解咧？因為咧當時又係做一個 junior designer，咁就成日爆瘡啊。因為夜晚咧成日要去睇場，咁塊面唔得，咁女仔梗係唔 OK 啦。咁所以我就冇做啦 ，quit 咗啦。就喺屋企樓下就揾咗間美容院咧，就做 reception， 諗住順便睇下有冇啲療程黐下啦。係唔使錢，講笑啫呢個。咁就入咗行，咁入咗行之後就一路做到而家。所以頭先條片冇寫到，其實我仲有一個係啦，有個曾經做過嘅職位就係前台服務員嘅，係啦 receptionist 嘅。咁總要有啲唔同嘅職位，你就可以 experience 到嗰個工種啊，或者個情況，成件事係點樣可以變成加埋變成一件事。係冇錯。咁最大嘅轉捩點就係喺我16年嘅時候，我知道咗，咦有個案資歷認可 RPL 呢件事喎。咁我就攞咗頭先嗰條片裏邊都有講嘅，我攞咗大約20幾項嘅相關嘅資歷認證啦。咁亦都因為呢個資歷認證，令到我可以繼續行之後嘅路，就係我去轉翻入去大學讀翻完成埋我未完成嘅一個我想完成嘅學業啦，學士再去到碩士。咁所以其實我都覺得自己幾勵志嘅。係。咁就其實係啦，即係可以做完嘢啊，我覺得咦係時候咯，我又讀翻書，又或者好似而家年輕人有好多嘅渠道可以繼續去升學嘅，又可以選擇唔同嘅路咯。好多謝晒。咁或者一步一步咁樣上啦，都可以講下有冇啲即係可以俾啲年輕人都即係參照一下啦。其實有啲咩條件啦，即係先至可以做到，其實真係好成功咯。咁就呢度我就好老實講個事實啦。有咩條件咧？首先你需要一個伯樂需要一個伯樂。OK， 係啦。咁我喺我職場上嗰個預咗嘅伯樂，即係我老闆。OK，咁我11年入呢間公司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完全冇培訓經驗，亦都冇相關證書嘅。你老闆喺邊度啊？我老闆錄低咗，喺樓下，係啦，錄低咗，唔係佢唔使聽到嘅，我講事實啫。係啦，咁就真係遇到一個伯樂，即係喺你職場上高，總會有啲人可以幫到你。係啦，咁而呢一個伯樂就係我老闆 Maggie Call。郭敏霞女士啦，咁我諗行內好多人都認識佢㗎啦。佢令到我睇美容行業呢個眼界遠咗好多，因為以前咧我之前做過嘅美容公司都係兩年咁樣嘅啫。但係呢間公司我係一做到而家，由我11年做到而家已經做咗14年啦。好唔簡單。係咁，所以其實你話個轉捩點，即係唔可以叫轉捩點，即係有啲咩好難忘。其實真係遇到一個好嘅前輩，佢係會帶你走得好遠。而最緊要係咩？呢個前輩亦都教咗我，就係點樣持續進修，冇錯，繼續學習，係啦。好多謝晒你，阿 K，或者請你坐陣先。唔該晒。好，跟住落嚟呢，我哋都有請一位大家都好熟悉佢個面孔啦，又或者你覺得佢咦咁熟面嘅朋友仔上嚟傾下偈啦。佢就係 Skin Po 嘅 Director 啦，同時亦都係 VTC 美容及美髮業訓練委員會主席江子妮女士。Hello Cherry， 你要落個咪先。係，你好 ，Hello， 咁多位行家大家好，係，我係 Cherry 江子妮，大家好。好，你好啊，我諗大家都好熟悉你啦，咁同埋亦都同時可能會好似我好咁樣好好奇，想知道點解你會從一個都好多姿多彩嘅行業轉過嚟，跳到過嚟另一個好多姿多彩嘅行業，可以同我哋 share 下？
可能有啲年輕人喺後邊嗰啲咧就未必知道啦。可能你細細個有睇我電視大啦，係咪？係啦，咁我以前係一個 TVB 嘅藝人嚟嘅。咁我好想同大家講下啦，有啲人都聽到啦，就係做 TVB 藝人其實係非常之辛苦，尤其是做藝員咧。我哋係譬如40度啦，喺太陽谷嗰度嗌飯盒。或者其實咧四周係冇廁所嘅，咁喺荒山野嶺嗰度解決，又或者係好凍嘅時候着啲好薄嘅衫，好熱嘅時候着羽絨，咁其實我哋都係捱翻嚟。咁但係我就嚟到美容行業咧，我覺得好舒服，係啦，因為我哋都喺冷氣間度工作。咁但係美容唔係咁容易入嘅，我真係覺得，因為原來咧淨係講緊包一個頭啫，未去洗面啊，包一個頭。都唔係即刻認識，再加上講洗面啦，譬如大家每一晚你哋都可能會洗面啦，幫自己係咪？但係專業喺美容院裏面呢，就真係佢原來有一個打圈嘅方法，都係有原因嘅。係啦，要洗到個毛孔嘅，所以要向上打圈咁樣。咁我一入行嘅時候呢，我就接觸咗一樣嘢，就係叫做激光。咁我會覺得好神奇，因為我自己當時呢，我成面斑。點解我成面斑呢？21歲都成面斑呢？係因為呢，嗰陣時我 keep 住我自己唔生暗瘡呢，因為做藝人啊嘛，上鏡嘛，好近啊嘛個鏡頭係咪？我唔容許有一粒暗瘡生咗出嚟，就我會去食康蒙藥。咁食嗰種康蒙藥就令到有康蒙斑，但係因為打咗激光呢，我唔單止冇晒啲康蒙斑，我皮膚仲靚咗。我以前素顏係唔見得人嘅，其實好多藝人係素顏唔見得人嘅，因為成日化妝。谷住咗嗰個皮膚啊，其實係冇透氣。但係當時咧，我係素顏，我都敢見人。其實係正正係咁樣令到你入，我就入咗行，我就想了解多啲。但係原來激光咧係好深奧嘅，同埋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原來全世界咧只有香港可以咁講，應該係只有香港咧係我哋美容師係可以咧去打激光嘅。全部都係醫生打嘅，咁我好有幸啦，就係大家可以睇到後邊啦，就係我出席咗一個醫療級激光嘅一個峰會啦。咁樓下都係醫生啦、整形科嘅醫生啦、醫院嘅院長啦。我係走去講 talk，分享我10幾年我哋香港點樣打斑嘅成果。但係佢哋一啲都唔會唔留心，係好留心聽，仲翻嚟咧落嚟咧。係請教翻我，喺嗰一刻咧，佢話：Doctor Kong 咁啊，佢以為我係 Doctor，我即刻澄清我唔係 Doctor，我係美容師。咁佢哋話：咦，點解你哋可以打激光嘅咁樣？咁我就解釋翻，因為我係都有考 cert 嘅，我哋香港政府認可嘅，所以咧喺曾幾何時點解會入商會嘅原因咧，係因為有一刻咧就話係啦。話我哋可能有機會唔可以打激光咯咁樣，但係激光可以係啦，好緊張。咁但係我就好期待咧之下喺2019年咧，聽聞咧就係明愛咧可以考到激光嘅cert，我係非常之知道高興。點解嘅咁樣？我個稿唔係咁對嘅，不過咧你令我諗起咧，當其時咧你係報名去考試，and then 可能 Rebecca 即係我哋嘅經理會記得啦。咁報咗名，跟住我大咗肚喎，咁點算啊？好緊張，你係好緊張，自己考唔到呢個試。係啊，好緊張，好希望可以考到，因為我哋好得意嘅，唔知可能大家未必知啦，但我都想講下呢個激光嘅試咧有2份卷啦，第一份係理論啦，要考 pass 咗先至可以去考實操嘅。咁都係難嘅，咁亦都唔係個個可以 pass 到，但係佢亦都係因為佢難考。因為佢難考，所以我覺得考到係我嘅光榮嚟嘅。同埋我嗰陣時我冇諗過自己會去高峰會，我冇諗過。但係當我去到呢個高峰會，其實係2024年，其實唔係好耐咋，原來係舊年嘅事嚟嘅。咁我就好有底氣啊，去話俾大家聽，我係認可嘅一個激光治療師，係呢一件事。亦都之後亦都有好多嘅需要講 talk 啊分享嘅時候，其實我覺得話自己專業，成日講專業係
唔係話自己嘅，係別人你知道你專業係因為你係一個通過一個考核啊嘛。我亦係咁樣認為。提及到即係唔係難唔難嘅問題，就係反而調翻轉，我覺得你好值得我哋欣賞或者去學習嘅就係你係對嗰個專業嘅追求同埋個要求係不斷要去向上咯，即係唔係就咁我哋就停落嚟。以前咧，我會覺得我哋好多嘅即係行業嘅人士咧，可能有人認為係佢讀唔成書先做美容嘅啫咁樣，有呢種諗法嘅。但係我覺得唔係啊，而家其實我見到有好多係大學畢業啦、碩士畢業啦，係啦，即係有好多係好高學歷嘅人士㗎。我知道有好多美容嘅老闆咧，佢哋嘅下一代都係碩士畢業啦，但係佢哋都入嚟呢行。同埋我相信亦都有好多在座嘅，我諗你哋未來都可能係即係行業翹楚上嚟分享嗰個就係你哋，咁都係咁點解呢？就係因為你都會有一啲認可啊證書去證明，咁而我會覺得其他嘅證書都唔重要，最重要就係政府認可嘛。冇錯，所以呢一個係最緊要係。好多謝晒 Cherry 先，咁亦都喺呢個時候咧，多謝晒4位嘉賓嘅一齊同我哋去做咗個分享啦。